矛緊喎！而家個市出邊，如果你睇下新聞，又有 war going on，金又跌埋，得油價升啫喎，咁係咪一個 good timing 去做投資啊？科羅頭而家乜都跌，就係油升嘅話，係咁而家擺錢落去咪蝕硬？喺 Reddit 啊，喺 Threads 上面啊，睇下一啲關於投資嗰啲 post 準唔準㗎？我應唔應該去 follow 呢啲 trend 啊？咁我就問你有冇睇先？有啊，但我覺得咧越睇我越 confused 越迷茫，都唔知買咩好。歡迎嚟到理財新手村 Level 2由依度開始，我係 Gordon，我係 Samantha，我哋係 Novella Wealth 嘅理財顧問。我哋專幫加拿大嘅年輕人建立清晰嘅財務規劃。今集第2關，我哋會幫你拆解點樣由0蚊開始投資，又或者係 TFSA 或者 RRSP 又應該點用呢？ Let's go！好多 Gen Z 都會覺得咧，我都未有錢做咩投資啊？但係其實咧，如果真係等到有錢先去做投資咧，先係最大嘅錯誤喎。其實係㗎，溫哥華生活成本咁高，其實唔係你大使，係因為啲真係好貴啫，住又貴，食又貴。More than you can afford, pal. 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等下，啲錢都唔會突然之間會嚟嘅喎。如果真係想開始投資的話呢，首先 Step 1我哋要睇清楚自己個 cash flow 先。你諗下，如果你以上個月嘅開支嚟講呢，其實係咪可以每日減少1-2杯 Starbucks 啊、Bubble Tea 啊，又或者 cut 一個 subscription，or join 朋友一個 family plan 嘅 subscription？ Anybody else have anything they want to share today? 其實可能已經係每個月可以慳翻到100蚊至200蚊左右。咁其實重點唔係淨係齋係喺度慳啦，其實係點樣用你啲錢繼續去幫你揾多啲錢，就係錢揾錢嘅 concept 啦。改下自己嘅一個思維方式啦，唔好淨係用一個儲錢嘅 mindset， 其實將自己個 mindset 轉為去一個建立財富嘅系統啊。冇錯啦，所謂系統嘅嘢，我哋上次 Level 1講過啦，咁就其實簡單嚟講啦，就係唔係齋返工賺錢嘅，你係想用埋你啲錢去幫你揾錢嘅。Raise your hand if you wanna get rich. All right. 18歲至30歲其實最大嘅優勢唔係佢嘅錢，其實係佢嘅時間啦。咁我睇一睇呢一個 example 啦。咁就我哋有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個 friend 做 friend 啊。咁做 friend 就由25歲開始已經會投資㗎啦。佢就每年擺7000蚊落去個 TFSA 戶口，就由25歲擺到34歲啦，即係多咗大概有10年嘅時間啦。咁你就會睇到嘅話，佢去到60歲當時咧，大概係會有1.5 million 嘅，即係150萬啦。咁你會睇到我哋右手邊嗰邊咧，就有我哋嘅慈 friend 啦。咁佢就25歲至到30歲係冇投資，你會見到啦。咁由35歲開始咧，佢就會每年都擺7000蚊入去個 TFSA 戶口度啊。咁你見到佢由35歲至到60歲都要擺7000蚊嘅喎。咁去到尾咧，你就會見到佢大概係有84萬嘅。咁個重點就係你睇到，如果我哋左邊嗰個 friend 就係擺咗10年時間落去，每年擺7000蚊，你喺到60歲嗰時，佢係多咗成62萬嘅喎。仲要就係contribute 咗7萬蚊 ，compare to 我哋右手邊都 contribute 咗大概有成18萬多噶，所以其實個 compounding power 係好重要噶。I'm very important. 咦係喎，阿 Gordon 你頭先提到一個字，我覺得都 worth mentioning 啊，就係一個 compound interest， 即係中文嚟講係叫做複利啊。複利其實係點樣去發揮到佢個作用呢？就係當你投資賺到錢嗰個回報翻嚟，如果你唔將嗰個interest 又或者唔將佢賺到嘅錢拎出嚟，繼續連本帶利咁樣再繼續去投資，其實未來嗰個回報咧係會基本係 base on 本金，即係你個 principal 啦，再加埋過去你賺到嘅利潤一齊去增長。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哋所謂嘅 compound interest 嘅威力啊！好多人去投資嘅時候，佢哋淨係會 focus 喺個 rate of return 嗰個回報率啦。但係其實我哋作為一個 financial advisor， 我哋會成日建議或者係鼓勵我哋啲客人係 focus 喺個時間度。其實你諗下，越早投資嗰啲人呢，就算佢每個月可能放入去嘅錢唔係話特別多啦，咁但係最尾可能係比晏啲，好似你頭先講嗰個 example 一樣，佢早咗10年的話，佢有得佢個 compound interest 咁樣自己去滾呢，其實可能最後尾佢賺到嘅錢係會比晏投資嘅人係會多好多㗎喎。而家好多人都會發矛緊喎，而家個市出邊，如果你睇下新聞，又有 war going on， 金又跌埋，得油價升啫喎，咁係咪一個 good timing 去做投資啊？你可以用2個 view 去睇啦。跟住話有啲人就話：哦，咁 volatile 而家乜都跌，就係油升嘅話，咁而家擺錢落去咪蝕硬？ You know, I wasted everyone's money, I wasted everyone's everything, and I feel bad. 咁另外一邊有啲人就會話：喂，而家個 market 咁低，其實係好時間去入貨嘅喎，係咪先？More money
Money, more money. Ah. 咁亦都好似我哋有個 friend 咁講啦，我哋冇 crystal ball 噶嘛，我哋點樣其實佢真係估到係幾時係一個好時機去入市咧？係咪？其實最緊要你可以擺到幾多時間去入去呢個 market 度。其實我哋如果係作為一個 advisor， 我哋係唔建議我哋身邊嘅客人係用一個 emotion 去做 investment 去做投資啊。重點係唔係要成日諗佢幾時去做一個買賣，而係你可以喺個市場度逗留咗幾耐啦。因為其實只要時間夠長的話呢，我哋頭先提到嗰個 compound interest 嗰個複利呢，其實係可以幫你慢慢咁樣去滾大呢一筆錢。所以與其去追求一個好短暫性嘅高回報，不如我哋可以去做一啲比較穩定啲嘅投資，係可以長線揸住嘅。我覺得咁樣係反而更加去 beneficial。升嗰時一定又會更加之會升到更加之高點噶嘛，係咪先？咦，咁又講到另外一 part， 成日都聽到我身邊啲 friend 問我，喂，阿 Sam， 你有冇喺 Reddit 啊，喺 Threads 上面啊，睇下一啲關於投資嗰啲 post 準唔準㗎？我應唔應該去 follow 呢啲 trend 啊？咁我就問你有冇睇先？有啊，但我覺得咧越睇我越 confused 越迷茫，都唔知買咩好。係因為真係信息真係太多啦，反而變成一個壞事啦，就會變成一個英文叫做 analysis paralysis， 就係得個睇字咯，睇下就得個睇，個市升咗又冇入到市，最尾得個零，真係慘，個 opportunity 都冇買。你可以通常睇呢啲資訊係作為一個參考啦，咁但係我覺得最尾都係要做一啲比較穩定性嘅，咁變咗你就唔會係用一個 emotion 去。係啊，冇係拎走咗個 emotion 咯，係啊，同埋就做得太多 research 就真係齋做 research 嘅啫。係啊，賺唔到錢嘅嗰度。I'm ready to invest 係點樣開始呢？ Where should I begin？ OK， 咁如果你係 ready to invest 嘅話，你亦都未 invest 過嘅話，咁你要知道兩樣嘢嘅，係呢兩個加拿大嘅 investment 嘅戶口，一個係叫 TFSA，一個叫做 RSP。兩個都係專係俾啲加拿大人去 invest，同埋係有唔同嘅 tax 嘅 benefit 嘅。第一我會就講 TFSA 嘅，即係全名係 Tax-Free Savings Account，中文係叫做免稅儲蓄帳戶啦。咁最大嘅功能就係你喺裏邊做嘅 investment，例如係 GIC 又好，股票又好，segregated funds 又好嘅話，全部都係免稅嘅。咁喺2026年咧，個 contribution room 即係佢嗰個限額啊，其實係7000蚊嘅。咁如果你除翻12啦，即係每個月大概係583蚊啦。咁啱就填滿咗你嗰個免稅空間啦。我記得我哋之前有一個客，佢每個月都會固定可以轉到大概583蚊左右去佢個 TFSA account 度。佢話一開始其實都有猶豫過做唔做呢個決定，500幾蚊一個月其實我食幾餐飯又或者我買少少嘢，好過擺喺 TFSA account 度啦。咁但係過咗1年之後啦，佢就話習慣咗啦，每個月去 auto deposit 咗佢個 TFSA account 度，嗰7000蚊嘅本金，再加埋佢一個投資嘅增長啦，咁變咗佢就開始見到，咦，原來係真係可以用一個錢揾錢嘅方法去幫自己建立一個 passive income 嘅喎。用唔晒個 room，好似頭先講就係會可以 roll over，即係下一年都可以用嘅，即係例如果今年你就係擺到5000蚊啦，咁即係多咗出嚟嘅2000蚊咧。喺2027年嘅話，如果都係7000蚊 contribution room 嘅話，你就會7000加2000，in total 你係會有9000蚊嘅 room 嘅。咁幾好啊，唔會食咗你個，即係唔會蝕咗唔會 lose 咗咯，係啊。講到去 TFSA 呢個 account 佢嗰個 flexibility 啦，其實我哋會建議可能可以用 account 入邊做投資之外，同時間要用嚟做去買車啊，去作為一個首期啊。我哋上集都講過話，其實係好重要去建立一個 emergency fund，一個緊急嘅一筆緊急嘅資金啦。咁變咗你，譬如話突然之間俾人 lay off 咗，咁你可以喺 TFSA account 入邊攞錢，唔使擔心話，咦，我攞完啲錢出嚟，我仲要打翻稅喎。係，其實呢個好好嘅 example 嚟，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唔會諗到用 TFSA 嚟做一個 emergency room 咯，或者 emergency fund 咯。但係其實如果你個 TFSA 嘅戶口係可以俾你好容易地或者好快地可以攞到錢出嚟去幫你頂住嘅話咧，其實係 OK 嘅。仲要個好處就係全部都係免稅嘅，係少啲壓力咯。冇錯。咁順帶喺呢度都想提下大家，雖然 TFSA 咧就好多好處同埋好 flexible 啦，但係咧我哋都要 remind 自己，即係要小心啲，唔好 over contribute 咗啦。如果唔係咧，佢係其實有個 penalty charge 㗎，咁變咗佢就每個月咧係喺呢個 account 度扣1%啦。如果你唔小心供多咗12個月，即係1年嘅時間，其實佢扣咗你12% 嘅作為一個 penalty charge，咁就反而係可能 defeat 咗成個 TFSA account 用嚟做賺錢嘅一個
工具係咪？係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啲啊！呢方面。咁記住就係，如果佢講開 over contribute，成日 Sam 講就係你一定要去買 CRA 度睇一睇啦，或者去即係真係要 check 住嘅，唔係都唔抵噶嘛，係咪先？ Register Retirement Saving Plan 啦，佢係專係幫我哋加拿大人去做一個退休嘅計劃嘅。我知道RSP 佢嗰個作用咧，就係譬如話你將啲錢擺落去個 RSP 嘅時候，你嗰一年咧係其實可以作為一個退稅或者係扣稅嘅功能啦。去到你準備可以攞錢出嚟嘅時候咧，就要根據翻你當時嗰一年賺到嘅收入嚟去打翻稅嘅喎。咁 RSP 點樣用先係最為之最 appropriate 或者係 maximize 到佢個 benefit 啊？點樣用得精嘅話，咁我哋要傾一傾下佢即係啲 information 啦。咁就上額，即係你佢個所謂嘅 maximum contribution 咧，其實係18% of 你上年嘅 income 嘅。即係例如，如果你上年係賺5萬蚊嘅話，今年你係可以供到9000蚊嘅 RSP 嘅。如果你個收入一路咁樣高嘅話咧，你個 tax back 其實會越嚟越升啦，即係你會退稅得越嚟越多㗎。例子嗱，如果我哋話呢一個人啦，叫佢做阿 Jo 咁樣啦，阿 Jo 啊就會供5000蚊落去 RSP 度嘅。咁佢原本係大概55000蚊 income 咁樣啦，即係大概 tax back 21% 嘅話，其實佢個 RSP 出翻嚟嘅 tax refund 可能大概1085蚊嘅啫。但係如果阿 Jo 突然之間升咗佢個 income 去到成11萬咁計啦，同樣地佢都係供5000蚊 RSP， 但係佢個 tax bracket 已經升到31% 啦喎，咁就等於佢會有個 tax savings of 1550蚊㗎啦。咁就你會睇到同樣地供5000蚊，但係會多咗係500蚊出嚟。同埋其實唔好亂咁去喺 RSP account 度攞錢出嚟，係因為畢竟佢呢個 account 其實係用嚟做退休計劃嘅。咁如果你胡亂攞錢出嚟，可能會反而打亂咗你嗰個長期嘅退休計劃啦。Currently 好似幾年前都係咪出咗嗰樣嘢叫做 FHSA 啊？FHSA 其實全名就係 First Home Saving Account 啦。咁佢係專係為一啲就好似想買賣屋嘅人士去設計嘅。你供啲錢入去呢個 FHSA account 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可以好似 RSP 咁樣去做到一個免稅嘅作用啦。但係如果你之後想攞啲錢出嚟係作為你譬如話俾首期，你攞錢出嚟係免稅㗎。所以其實佢係做到 both RSP 同埋 TFSA 兩個俾到嘅 benefit 兩夾埋一齊，所以我就叫咗佢做 super hybrid。係 super hybrid。邊一個時間係 contribute RSP， 邊一個時間係 contribute 去 TFSA？ 咁我哋就用3個唔同嘅 income level 嚟講嘅。咁第一我哋就由5萬蚊或者樓下啦，咁一定就係要擺啲錢去 TFSA 度嘅。咁第二由5萬至7萬5咧，咁就都係要 maximize 咗個 TFSA room 先啦，跟住剩餘嘅錢就可以諗下去唔去 contribute RSP 嚟做啲 tax saving 嘅。咁由至到去7萬5以上啊，咁都係要跟住要 maximize 咗個 TFSA 嘅 contribution room 先啦，跟住就擺剩餘嘅錢去 RSP 度去 maximize 嗰個 tax saving 嘅。講到呢度咧，我哋不如做個 case study 啦。我哋有個 friend 叫 Joey 啦，佢25歲，跟住佢每個月係想投資1000蚊嘅。佢有同我哋講，佢有5年嘅 TFSA 嘅 contribution room 啦，同埋佢有2個 goal 嘅。一就係想 create 一個 emergency fund， 第二佢係想有個 down payment， 因為佢可能會喺35歲至40歲時間係會買樓嘅。咁第一樣嘢我哋幫佢做咧，就係會幫佢去 contribute 佢1000蚊一個月咧，擺落去個 TFSA 度嘅。咁我哋又做5年啦時間，因為佢有5年嘅 room 啦。如果佢個回報係6% 嘅話，佢大概會有7萬蚊嘅5年後，咁記住呢度係全部免稅㗎。咁我哋做完 maximize 佢個 TFSA 咧，我哋就會去開始 contribute 佢個 FHSA 啊，佢個 First Home Savings Account。咁我哋就會每個月就擺1000蚊喺裏邊啦。咁記住FHSA 每年只可以擺8000蚊嘅咋，所以到9月嗰時咧，佢又有翻錢㗎咯喎。咁佢做咩咧？我哋就會繼續用到1000蚊擺落去佢個 TFSA 戶口嘅。擺咗4萬蚊入去之後，我哋就俾佢大概自己喺度滾大啦。咁佢大概35歲嗰時咧，佢個戶口裏邊就有51000蚊啦。如果佢去到40歲嗰時，大概有68000嘅啦喎。如果佢咁計下嘅話，都 reasonable size 嘅，可以擺落去 towards 佢個 down payment 㗎啦。咦，咁但係你咁樣啱啱阿 Gordon 你講到話係等佢30歲嘅時候先開始擺啲錢去 FHSA 度，點解等到30歲？即係如果我作為一個25歲阿 Joey，我會可能想唔係早啲將個錢抌落去，可以等佢多啲時間去 grow 咩？講得好，非常之啱喎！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啊！嗱，因為我哋揀30歲咧，因為我哋 assume 阿 Joey 去到30歲嗰時咧，佢個 income 其實係會應該高過佢喺25歲嗰陣時嘅。咁記住大家就話 FHSA 佢個好處就係你 contribute 啲錢裏邊咧係可以幫你抵稅㗎，即係會你應該係有個 tax refund 嘅。所以如果我哋話
佢8000蚊一年嘅話，我哋 assume 佢個 tax bracket 已經升到去28.2% 嘅話咧，CRA 係會退稅翻2256蚊嘅喎。咁加埋佢嗰4000蚊，佢每年其實係可以擺到成6256蚊喺佢個 TFSA 戶口嘅。要等到一個啱嘅時機先好，利用呢啲唔同嘅 account 去做。冇錯冇錯冇錯。唔同嘅歲數又用唔同嘅 account 啦，唔同收入嘅時候有可能會影響我哋將喺唔同嘅 account 度點樣去分配呢啲嘅資金啦。我哋想表達嘅就係一個投資其實係需要一個完善嘅系統啦。其實唔係講緊嘅係 again 唔係講緊係個時機嘅問題，講緊係我哋要有一個 consistency， 同埋要做得早之餘又要係做得啱，咁我哋嘅時候先可以爭取到最大嘅 benefit。冇錯冇錯，就係一個好嘅 system，唔係 timing the market， 亦都唔係話一定要好大嚿錢。其實我哋每日都幫緊好多好似 Joey 咁嘅人嘅 ，based on 我嘅 experience 咧，用最簡單嘅 concept 去令你更加了解係邊一個 account 或者用乜嘢系統係最適合你。聽完今集，恭喜你又升咗個 level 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喺 comment box 入邊留言，點樣喺 budget 入邊 cut 到500蚊出嚟做投資，不妨 click 入去 description box 入邊嘅 comment link， 同我哋約一個30分鐘嘅免費 session 去建立一個屬於你嘅系統。我哋係咪要做翻個手勢嘅喎？唔使，冇做啦。OK， 好啦，下個。 Cause we cool。喂，OK。我哋上集做咗。唔好再指嘅手指指。We're not using our No hands。hands，no hands。叮當手。